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雲住。今日咧就玩個新 game 咧，就係依樣嘢。其實咧如果你咧喺 Google Play 都揾到嘅，咁咧就呢個遊戲咧好多 YouTuber 都玩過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試下玩呢個遊戲咧，就以我嘅記性裏面咧就係你一條毛，你係生一條尾毛。之後咧，你咧就要去即係話咧，你就唔可以令佢咩咯？哦，係啊，我唔記得咗係唔可以掂到自己噶。之後咧，你要喺嗰個定義咧，即係你可以變到幾多 M 咧咁樣。Oh my god！其實呢個遊戲咧唔係好似大家想象中咁簡單噶，因為你要咧，即係話你要撳左右咧，佢先會開始嘅。OK， 哇好難啊！哇1.01 M OK 啊！其實要幾多 M 咧？睇下先。其實我唔係好明佢要我幾多 M 咧。哦，1.8 M，OK， 都唔係好難啫。哦，唔係好難啫呢啲嘢。唉，好簡單啫。好，再嚟，再嚟，我再嚟，我們再嚟。Oh my god！好，我哋係0.51 M 噶，係冇用噶。好，再嚟。哇！0.68。其實咧，呢個人咧係咪有問題咧？點解生咁長鼻毛嘅？佢咧就係咧生咗絕症啊，永遠生鼻毛絕症。應該係咁啦。冇啊！0.78 M， 呢遊戲好難啫。我等下出乎意料之中啊！原來啲 YouTuber 玩得好犀利嘅，好鬼難玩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呢個遊戲咧係要好有集中力，你先可以玩到。好啦，哇！What the？ 其實我都唔記得咗點解啱啱咧，我做到1.01 M 嘅。好啦，而家好似係屙屎咁樣，集中。好長痛啊！哇，條喉好長痛，咁鬼長痛嘅，1.37 M 係唔得噶，係要1.80 OK， 係好難噶，唔好以為好簡單先得噶。0.61都係唔得，0.61都係唔得。都唔係好難啫，幾難啫？兜幾個圈啫，都唔係好難啫。係咯，兜幾個圈啫。哇！我得0.53，居然0.53，哇！好似越做越差咯，其實。好，再嚟，再嚟啊！其實咧，關唔關係我咧打機係太差咧？其實我覺得咧，我自己打機係好差㗎。好，開始。兜咗圈死咗，0.12 M，其實點計到出嚟咧？
好。0.63，0.63。作為香港人，點一定要破下紀錄嘅。What the world？其實咧，我都唔係好明咧。其實啲 YouTuber 咧係點樣做？我點樣可以玩到呢個遊戲嘅？呢個遊戲咧係要好大嘅集中力咯。哇！我0.70，好，係0.70嘅。而家都好順暢㗎。冇夠㗎啦。我諗咧今日咧係應該係會 fail 㗎咯，因為咧其實咧即係話係冇連第一關咁樣覺得係破唔到嗰種。嗱，要試。其實我都唔係好想講大話㗎，只不過咧真係好難嘅。Oh my god！我整緊咩形狀出嚟？好鬼難啊！人生中有好多難嘅事，不過我哋都要克服佢哋。其實今日咧，我咧至少玩到第一關，因為第一關已經咁難，可能第二、第三關咪仲更加難，係咪先？我都冇講錯啊。OK， 我再嚟唔緊要。再嚟咯，輸咗咪再嚟咯。係咯，輸咗咪再嚟咯。呢個遊戲咧，其實咧我唔係講咗好多，其實我覺得好多次咧，真是太難了。我都不知道，其實我都唔係好知道咧 Jason 咧其實係根本上係點樣玩到呢個遊戲啊！其實我已經咧玩咗7分鐘啦，可能唔計開場咧就已經7分幾鐘，連第一關都未破到，係第一好少見咯。0.94，冇可能嘅，冇可能破到1.8嘅。嗱，你唔好衰俾我睇今次。都係衰咗。其實人生有咩樂趣呢？我哋後面兜返出嚟。好，上下。人生點解咁悲痛呢？嚟啦！ Oh my god！1.10M， 證明咗咧，我係冇呢種能力咧，可以玩到個遊戲㗎。我而家又要幻想我屙屎嗰陣時玩，我屙屎，我而家係屙緊屎。OK，再嚟。
一篤屎，又長又滑嘅屎斷咗。Oh my god！ 唔玩啦，放棄啦！唔玩啦，我放棄啦。我諗咧，今日咧其實咧已經係失敗咗啦，因為咧其實咧我根本咧就冇呢種能力玩贏到呢個遊戲。嗱，再試咗3次，真係輸咗咧，真係冇辦法啦。各位觀眾咧就唔好意思。What the fuck？ 好，再嚟，唔緊要，我再嚟，我再嚟，再嚟，畫個細菌出嚟。好，係畫唔到嘅，點解啊？原來人生係咁悲慘㗎！哇呀！其實今日咧，我哋今日嘅任務咧就係失敗嘅。希望咧就下次同大家再玩翻呢個遊戲嗰陣時咧，我係破到關啦。咁各位觀眾再見。